大家好，歡迎收睇今日嘅園藝教室網上直播室內盆栽小擺設，我係蘇怡，大家好。今日除咗家庭觀眾之外呢，我哋同時喺香港動植物公園呢都有現場直播嘅喎。喺公園嘅觀眾大家好。未正式開始之前呢，我先同大家介紹一下今日嘅節目內容。首先呢，我會介紹下適合喺室內栽種嘅植物，然之後呢，我就會為大家介紹一啲嘅小工具，最後呢，就會為大家介紹同埋示範一啲室內盆栽嘅擺設。當然啦，就唔少得我哋最受歡迎嘅有獎問答環節啦。提一提大家，一定要留意我今日嘅講解內容喎，因為所有嘅答案呢都可以喺我哋今日嘅介紹入邊呢揾到嘅。熒光幕前面呢，而家見到呢一個呢咁精美嘅室內擺設呢，就由一啲真嘅樹枝啦、一啲嘅貝殼啦，同埋一啲空氣鳳梨呢，做成一個沙灘景嘅獎品喎，就會係我哋今日嘅問答環節嘅禮物啦。咁如果大家都想帶佢返屋企嘅話呢，就要留意今日嘅內容，踴躍啲答問題咯。大家而家見到呢一個家居佈置係咪好有生氣呢？我相信呢，好多朋友呢都好喜歡喺屋企呢添置一啲植物呢去綠化家居喎。但係呢，又唔係好知道究竟乜嘢類型嘅植物呢先至啱喺室內栽種。等間呢，大家可以坐定定，無論呢你係新手定係已經有種植經驗嘅朋友呢，都應該會有一啲呢你喜歡嘅品種呢介紹到俾大家嘅。通常呢，喺室內植物揀選入邊呢，除咗個樣要靚之外呢，最好呢就係容易栽種啦，即係我哋成日講嘅粗生。咁啊，對於泥土啊同埋環境嘅要求呢，都唔高，又唔係好使打理嗰啲呢，就最啱啦。咁如果屋企呢冇足夠陽光嘅情況底下呢，都可以健康咁生長呢，開到花嘅植物呢，就最好啦。因為一般嘅家居呢，通常光線都唔係好足夠啊。咁所以呢，我哋揀選室內植物呢，我哋就以低光照嘅觀葉植物呢為主。咁而最好嘅品種呢，就係一啲呢具備有淨化空氣作用嘅功能啦，可以幫你吸走咗屋企入邊嗰啲甲醛啦、VOC 同埋啲有害物質嘅話呢，咁啊最理想啦。咁啊，甚至乎有啲品種呢，可以釋放到負離子嘅喎，屋企呢好似多咗一個天然嘅空氣淨化器咁樣嘅。咁如果初學種嘢嘅觀眾呢，可以考慮呢選擇而家畫面見到呢幾個品種啦。咁啊分別有富貴竹啦、綠蘿啦、銀星葛啦、長春藤啦、粉黛啦，同埋吊蘭啦。咁你發覺咧，呢一啲品種呢，除咗係我哋平時好似好常見到之外呢，佢最重要嘅重點呢，就係有齊晒我哋頭先講嘅所有功能喎，包括易栽種啦，可以淨化空氣啦，另外呢，亦都可以水種啦。好啦，咁啊講到咧室內喺室內入邊容易栽種嘅話咧，咁啊唔少得咧，我而家旁邊呢度咧介紹呢個虎尾蘭啦。嗱，虎尾蘭咧，我哋平時喺公園咧同埋路邊咧好常見到嘅喎。除咗我哋平時見到嘅一啲嘅虎尾嘅品種啦、虎紋嘅品種同埋金線嘅品種之外咧，而家咧多咗好多園藝品種喎。例如我旁邊呢一隻咧叫白玉虎尾蘭啦，呢隻咧叫青皮虎尾蘭啦。下邊呢隻呢線條優美嘅，我哋叫狐尾虎尾蘭啦。咁呢啲咁嘅品種嘅虎尾蘭呢，除咗有齊晒頭先講嘅優點之外呢，最重要呢就係話，如果有一啲朋友仔呢喺屋企呢種嘢呢，發覺種乜嘢死乜嘢嘅話呢，你就可以揀呢啲品種去選擇啦。因為虎尾蘭呢，我自己有個經驗試過呢，其實你3-4個禮拜呢，一滴水都唔俾佢，一啲陽光都冇俾佢都好啦，佢個狀況咧都唔會話轉得做好差嘅喎。咁另外啦，如果有啲朋友咧啱啱喺屋企新裝修完咧，屋企有一大陣裝修味嗰啲咧，亦都有人咧會一次過咧擺好多盆喺屋企咧，就幫手吸走啲甲醛味嘅喎。咁如果嫌啲品種太大棵唔係好適合你嘅話咧，我手頭上呢一隻咧就比較細隻啲嘅品種啊。呢一個咧就叫佛手虎尾蘭嚇，咁啊大又有細又有嚇，咁啊總會揾到啲啱你嘅。咁啊，除咗虎尾蘭之外啦，我旁邊呢度有一棵呢，你見到啲葉呢穿晒窿喎，係咪有啲觀眾呢以為佢俾蟲咬呢？咁其實呢，原來呢一隻呢，我哋叫龜背竹嚇，咁佢原生環境呢，就喺啲熱帶雨林嘅林底入邊嘅喎，咁好多時呢，喺上邊呢好高空嘅地方呢，就會有啲好重嘅雨水呢會揼落去喎，咁如果呢，佢將自己演化到呢旁邊個葉邊呢啲葉係裂開嘅。
中間咧有啲窿嘅話咧，咁傾盆大雨嘅時候咧，其實咧都唔會將佢嘅葉片揼爛啦。咁呢一啲咁大棵嘅龜背竹咧，除咗我哋可以放喺屋企嘅角落頭啊，或者玄關位之外咧，亦都有啲細品種可以選擇嘅喎。例如我旁邊呢一隻啦，呢隻咧我哋叫鮮凍龜背竹嚇，咁同頭先嗰隻龜背竹咧有少少唔同嘅咧，就係佢冇葉邊裂開嘅，佢主要啲窿咧就喺晒中間嘅。咁亦都細棵好多啦。咁如果中意一啲蘭藤植物嘅朋友咧，佢亦都有一個蘭藤嘅版本喎。我而家旁邊呢隻咧就叫基龜背竹啦。咁最近咧先至有喺市面上面咧有得賣嘅啫。咁除咗龜背竹之外啦，咁咧如果講到陰生嘅話咧，我旁邊呢一啲蕨類植物咧就好啱大家啦。咁好多朋友咧會叫蕨類植物叫芒嘅嚇。咁好似我手頭上面呢一棵咁樣啦嚇，洗手間嘅常客啊。波士頓芒嚇，好多時啲商場或者家居咧就好中意放佢喺洗手間嗰度，因為洗手間冇乜光照啦，又有啲潮濕嘅話咧，放佢咧其實佢就好適合佢嘅生長嘅。咁除咗波士頓蕨之外啦，下低呢度有一棵咧就係雀巢蕨啦嚇。咁我形狀咧就好似一個雀巢咁嘅。咁好多時咧，如果喺啲山邊嗰度行山嘅話咧，會見到樹上邊咧偶然咧咁都會有一啲雀巢蕨喺度生長喎，佢可以生到好大棵嘅嚇。咁除咗頭先講嘅雀巢蕨之外啦，我而家手頭上面拎住一棵咧，就係一啲線條咧比較優美啲嘅，好幼細嘅。咁呢隻咧我哋就叫兔腳芒嚇。咁兔腳芒咧，你會發覺咧，你種下咧，佢就會旁邊呢度咧有一啲走徑咧行出嚟咧，就生滿晒毛嘅，好似啲兔仔腳咁嘅，摸落去好柔軟、好舒服嘅嚇。咁講到芒咧，上邊呢隻咧都唔可以唔提啦嚇。咁呢隻咧喺蕨類嚟講咧都幾出名嘅。咁台灣咧好多玩家咧好中意玩呢一隻嘅，佢叫做六角蕨嚇。咁好似咧一個梅花鹿嘅鹿角咁樣嘅咁個形態咧就好得意嘅嚇。好，咁如果嫌咧我哋頭先介紹嘅植物咧都係偏向綠色咧，想有多少少色彩嘅話咧，咁你就會見到而家啦，我下邊呢度呢度咧就有一堆彩色葉片嘅，咁我哋咧就叫彩葉戶喎。咁彩葉戶嘅品種咧選擇好多嘅嚇。咁好似我而家手頭上拎住呢一棵咁樣。呢一棵咧叫七斑嘅彩葉戶喎嚇。你發覺咧佢啲葉片咧好似屋企油油咧唔小心咧灑到啲油滴咗落去咁樣嘅喎。咁除咗七斑彩葉戶之外啦，另外咧亦都有一啲咧出邊咧係綠色邊，中間係紅色心嘅。咁呢隻咧佢叫烈焰紅心喎嚇。除咗烈焰紅心之外咧，後邊啊嚇亦都有啲咧網脈咧特別靚、特別清晰嘅品種啦嚇。呢隻咧我哋叫白枝戀人嚇。咁呢一啲咧都係好啱一啲咧好中意個葉片咧好多花紋嘅觀眾嚇。好，除咗彩葉戶之外啦，旁邊呢隻咧佢啲近親嘅親戚咧，呢一啲咧就係海戶嘅品種啦。咁你見到有好多唔同嘅品種嘅類型啦。咁我哋好多時行山嘅時候咧，你會發覺喺山邊咧成日見到一啲咧好大棵、好大塊葉咧，即係龍貓拎住嚟遮雨嗰隻咧，嗰隻咧就係我哋香港原生品種嘅海戶啦。咁而呢度呢啲咧就係一啲園藝品種嘅海戶喎嚇。咁佢葉形咧有啲好得意嘅，譬如我手頭上面而家呢一隻啦。呢一隻咧個品種咧叫黃鯛魚海戶嚇。咁呢隻黃鯛魚海戶咧，其實咧佢個形態咧就有少似魔鬼魚咁樣嘅喎嚇。咁除咗黃鯛魚海戶之外啦，旁邊呢度咧見到呢一塊葉嚇。呢一塊葉咧，其實咧呢一個品種就叫銅葉啊。咁佢嘅葉片咧，其實如果你現場睇嘅話咧，佢會有少少金屬色咧，好似一啲銅嘅顏色咁樣喎。除咗顏色特別之外咧，佢啲網脈咧好凹凸嘅，係咪好似啲腹肌咁樣啊？咁除咗呢啲似腹肌嘅銅葉品種之外咧，我旁邊呢度呢度有一隻咧，我哋叫綠天鵝絨嘅海戶嚇。綠天鵝絨嘅海戶咧，我而家手頭上摸落去咧，直情有少少啦，摸住咧好似天鵝絨嘅感覺喎。咁佢葉面咧有啲好幼、好細嘅絨毛嚇。咁除咗有綠天鵝絨海戶之外咧，亦都有一啲版本咧係連個葉柄都可以睇嘅嚇。例如我後邊呢一隻啦。呢一隻咧，我哋叫斑馬海戶嚇。咁斑馬海戶咧，越大個葉柄越粗咧，個觀賞價值咧就會越高喎嚇。好，咁除咗海戶之外啦，我呢度咧亦都有一啲咧大家比較常見少少嘅品種嘅嚇。咁呢啲咧我哋係屬於粗辣草屬嘅植物嚇。咁由我先咧，我介紹呢一棵咧
比較多人咧見過嘅。呢隻咧成塊葉都紅色嘅，叫如意皇后啊嚇。咁啊個好好意頭嘅，好多時咧新年咧啲人咧會放喺屋企嗰度咧就做擺設啦嚇。除咗如意皇后之外啦，落啲呢隻呢隻好得意喎。呢隻咧嗰啲葉嘅顏色咧有少少似油畫嘅顏色喎。呢隻咧我哋叫萬年紅。咁你發覺咧捆咗紅色葉邊嘅嚇。咁啊除咗萬年紅之外啦，後邊呢度咧有個名好靚嘅。呢一棵咧我哋叫做白雪公主白雪公主。咁你見到個葉柄咧同個葉色咧個對比好鮮明嘅好清脆嘅嚇。咁啊除咗白雪公主之外咧，亦都有啲花葉嘅品種啦，同埋有啲咧個葉柄咧略帶粉紅色嘅品種喎。咁好多選擇嚇。好咁更加多選擇嘅咧就係呢個層架下邊咧呢度呢一堆嘅竹戶啦。咁呢堆竹戶咧其實咧係一啲好陰暗嘅環境咧，其實佢都生長得好好嘅咁花紋嘅選擇咧亦都好多嘅喎。好似而家有我旁邊呢隻咧，你見到個葉面咧有啲粉紅色線條嘅，呢隻咧我哋叫雙線竹戶。除咗雙線竹戶之外啦，旁邊呢隻咧比較常見嘅呢隻咧我哋叫孔雀竹戶咁啊形容佢個葉片咧嗰個花紋咧有啲似孔雀羽毛嗰啲靈羽嗰啲嘅圖案咁樣嘅咁除咗孔雀竹戶之外啦，下低呢度咧另外有兩棵咧葉片咧比較大塊少少嘅。咁後邊呢度呢一棵咧我哋叫美麗竹戶咁一聽個名就知啦佢個花紋咧你見到淨係綠色咧都有4隻綠色。前邊呢度有一個咧，我哋叫羽箭竹戶羽箭竹戶咧就好似咧啲射人哋射箭嗰啲箭尾咁樣咁有啲花紋啦。咁羽箭竹戶又好，或者所有嘅竹戶系列都好啦。你發覺咧葉面同葉底咧都可以欣賞嘅喎葉底有啲紅色葉面咧基本上就係綠色其他嘅花紋好啦，除咗竹戶之外咧，我旁邊呢度啦，有啲咁彩色咁靚嘅另外一個品種嘅植物咧，就係秋海棠屬嘅植物咁呢個秋海棠屬嘅植物咧，除咗觀葉之外咧，如果有散射光嘅話咧，其實佢係開到花嘅喎例如我前面呢度呢一棵啦，咁你見到咧個葉片咧非常之靚係咪？有啲好靚嘅葉脈啦，有啲銀銀地色啦，連個葉底咧都有花紋嘅喎佢嘅葉脈咧反轉咗就變咗紅色嘅喎咁。足夠光線嘅情況底下，好似我頭先咁講啦其實咧佢有啲花朵喺度嘅喎，啲花朵咧雖然唔係好大朵，咁但係咧佢個樣咧就好嬌嫩嘅好似好少女咁樣嘅個感覺咁另外亦都有啲蝦毛秋海棠啦個葉片咧又有啲金屬嘅顏色彩色嘅圖案喺度啦。咁同埋咧我哋今年咧一人一花嘅主題花咧都揀咗秋海棠屬嘅植物就係我手頭上面呢一棵啦。顯玉秋海棠啦你見到啲花咧都好鮮嫩好咁講完我身後邊嘅咁多唔同品種嘅植物之後咧，跟住落嚟咧，我就想講一講咧，我而家前邊呢一堆你見到咁大盤嘅呢一堆咧，就係今日嘅。我哋會製造小手工嘅其中一個主角啦，空氣鳳梨咁我哋又叫空氣草啦，亦都有人叫佢個名做鐵蘭喎。咁你見到佢個品種咧好多嘅咁話明空氣鳳梨係咪？其實咧佢同咧菠蘿鳳梨咧係親戚嚟嘅咁你見到我而家手頭上拎住呢個咧，就有啲似菠蘿頭嗰個感覺係咪咁除咗有咁大品種咧佢亦都有啲細嘅品種嘅。咁佢哋全部咧，如果有少少陽光照射到嘅話咧，都可以開到花嘅喎。我而家前面呢度有一棵咧，就正開緊花啦嗱，呢一棵咧就叫做休斯頓Houston 嘅空氣鳳梨咁你見到佢個花咧，其實都未正式長出嚟再長出嚟嘅話咧，你就會見到喺呢個夾邊嗰度咧，佢就會生出一啲咧朵細細朵白色嘅花仔嘅咁好多人咧中意買空氣鳳梨咧，就係原因就係佢好方便因為咧佢唔使花盆。唔使泥，就咁擺喺空氣嗰度咧，你久唔久噴下水咧，基本上佢就可以生長到噶啦咁但係咧，你會發覺咧，其實呢啲空氣鳳梨嘅底部咧，好多時你都會見到有根嘅。咁但係呢啲根咧就唔係去吸水嘅根嚟喎，呢啲根咧其實係俾佢依附喺其他植物嘅根嚟嘅啫。佢真真正正吸水嘅部分喺邊度咧？其實就喺佢葉片上邊。你而家見到白白地色嗰啲咧，就係佢嘅鱗片嚟啦。呢啲鱗片咧就會負責幫佢吸水喎。所以啦，除咗你可以攞個噴壺去噴水之外咧，你間唔中好似我咁樣預備一個水兜咁將個空氣鳳梨咧成個擺落去幫佢浸 SPA
如果屋企有時間嘅話呢，就可以浸耐啲浸到佢一段時間之後啦，你就發覺啦，佢原本白色嘅鱗片呢，雖然我而家呢個浸咗一段比較短嘅時間啦，你都會見到呢頭先白色嘅鱗片呢已經有部分呢變咗透明色啦。佢而家呢就係一個吸緊水嘅狀態啦。咁所以啦，如果你想落肥俾佢嘅話呢，你幫佢浸 SPA 嘅時候呢，你就可以滴幾滴嘅水肥落去，咁令到佢一路浸嘅時候呢，就順便補充埋養分俾佢喎。好啦，講咗咁多觀葉植物之後呢，咁我都想滿足一啲呢好中意睇花嘅朋友嘅需求喎，好嘛嚇？咁我哋介紹一啲呢低光照嘅情況底下呢都開到花嘅植物俾大家認識嚇。咁先介紹一啲呢大家熟悉嘅品種俾大家認識先。好啦，我旁邊呢度你見到呢度呢有一堆呢就係花竹屬嘅植物嚇。咁我哋平時叫嘅紅掌啊、粉掌啊、白掌啊咁樣啦嚇。咁呢啲咁嘅花竹屬嘅植物呢，佢都有空氣淨化嘅功能嘅喎。咁除咗你而家見到有嘅粉紅色、白、紅色，另外見到咧亦都有啲漸變色嘅品種喎。咁你見到由白變去綠色變去粉紅色咁樣啦。而最近呢，亦都多咗好多咧係一啲比較深色嘅品種喎。好似你而家眼前見到呢隻咧，就係一隻紫色嘅品種好黑色嘅嚇。咁個顏色咧比較少見啲，好特別嘅形式嚇。咁除咗呢個嘅掌之外呢，咁而家見到呢，我枱頭呢一度啦，咁我枱頭呢度呢，就擺咗好多嘅開花植物喺度俾大家欣賞下喎嚇。咁先講咗大家熟悉啲嘅先啦嚇。嗱，我旁邊呢度呢一棵呢，就係大家呢好常擺喺屋企呢栽種嘅蝴蝶蘭嚇。蝴蝶蘭呢開完之後呢，只要你剪咗個花梗嘅話呢，有少少散射光嘅窗邊呢，你一路養住佢嘅話呢，基本上呢就可以再開得翻花嘅喎嚇。咁除咗熟悉嘅蝴蝶蘭之外啦，呢度呢亦都有一棵咧花型咧比較特別啲嘅嚇，呢一隻咧就係兜蘭，或者我哋叫拖鞋蘭咁形容佢呢個位咧有一個兜，好似隻拖鞋咁樣嚇。個花咧好大，花期咧好長開一朵咧可以睇好耐嘅嚇。除咗呢個兩個熟悉嘅品種之外啦，亦都有一啲咧少見啲嘅品種想介紹俾大家嚇。我而家前面呢度有一棵咧就係斗蘭。咁呢棵斗蘭呢都係啦，好陰暗嘅地方咧，低光照嘅情況底下咧都開到花嘅。咁你見到個花咧又窄又長咧，有啲似一啲咧好似啲皇室人員咧披住件披肩咁樣嘅嚇。咁除咗斗蘭之外啦，一啲低光照嘅石斛咧。呢一棵咧我就擺喺屋企窗邊嗰度咧，啱啱花期咁所以介紹埋俾大家認識下。咁你見到個花咧好幼細嘅，有少少流蘇嘅形狀喺度嘅嚇。除咗石斛之外咧，睇咗咁多開花嘅蘭花啦嚇，亦都有一啲咧又可以賞花又可以觀葉嘅蘭花嘅喎。我手頭上面呢一棵咧就叫金線蓮。係一啲珠寶蘭屬嘅植物嚟嘅。除咗開一啲白色嘅花仔咧，對花仔好得意之外咧，唔開花嘅時候咧，其實塊葉咧都好好睇喎。你見到佢咧有啲好似金絲咧喺塊葉片嗰度咧，每一棵獨立嘅斑紋咧，棵棵都唔同嘅睇葉咧都好好睇喎嚇。好除咗金線蓮之外啦，亦都介紹埋兩種咧低光照咧都好適合開到花嘅植物俾大家啦嚇。呢兩棵咧大家睇就好熟悉啦。我前面呢度我手揸住呢棵咧就係非洲紫羅蘭啦。除咗非洲紫羅蘭之外咧，旁邊咧佢呢個親戚咧叫喜任花咧，兩個都係虎炬台科嘅植物嚟嘅。你見到咧無論賞花啦、賞葉咧都好啱大家嘅嚇。好介紹咗咁多植物俾大家之後啦，希望咧無論觀葉啦定係賞花嘅植物咧，都會有一啲啱你心水嘅植物介紹俾大家啦。好啦，講咗咁耐，不如同觀眾玩下遊戲先啦。大家可以喺熒光幕見到問題同答案嘅選擇，觀眾只要將答案嘅英文字母代號輸入去留言區，發表回應就可以㗎啦。最快答啱正確答案嘅3位觀眾將會獲得熒光幕前面呢款咁精美嘅室內植物擺設，而答中者嘅先後次序會以我哋主辦單位記錄為準嘅。好啦，大家預備搶答啦！問題1：適合在室內栽種嘅植物最好具備邊一種特點呢？ A. 對光照要求低。 B. 容易栽種同護理。 C. 能淨化空氣。 D. 以上皆是。好啦，大家快啲喺留言區輸入你哋嘅答案啦。好啦，睇下大家答
題嘅情況先。哇，都好踴躍喎。都係時候揭曉第一條題目嘅答案啦。正確嘅答案係 D， 以上皆是。恭喜晒各位得獎嘅觀眾。好，咁我哋頭先睇咗咁多款植物之後咧，呢一 part 咧就同大家介紹一啲咧可以改善到種植條件嘅小工具嚇。咁相信咧好多觀眾咧喺屋企栽種嘅時候咧，都會面對一啲咧唔同嘅困難嘅，例如屋企咧冇足夠嘅空間啦，冇足夠嘅光照啦，或者冇足夠嘅濕度咁樣啦嚇。咁以下為大家介紹呢啲小工具咧，希望咧可以幫到大家嚇。咁先同大家咧從空間開始咧去改善先嚇。如果屋企唔夠位，好似我呢啲咧又貪心又中意種好多種唔同類型植物嘅朋友仔咧，就可以考慮下咧，好似我而家旁邊呢一個咁嘅花架啦嚇。嗱，呢個花架咧，其實佢佔嘅空間咧就好窄嘅嚇。咁普通一個咧一個窗邊位咧，基本上你都可以放噶啦。我就將所有嘅植物咧就升高晒。咁升高咗之後咧，同一個空間咧，我呢度咧基本上差唔多擺咗接近10棵嘅植物喺度喎嚇。咁當然啦，我除咗將佢升高之外咧，我有其他嘅動作去配合嘅，例如就咩咧？我用一啲咧比較細嘅花盆去栽種啦嚇。咁呢啲咧我哋叫迷你盆栽嚇。我而家手頭上面呢個 size 咧就唔算話非常之細嘅，但係你已經令到我咧可以栽種多好多種唔同嘅品種喎嚇。咁你而家見到我放喺個木架呢度呢啲咧就係一啲嘅肉質植物嚇。咁其實肉質植物咧都好適合家居去栽種嘅喎。咁只要有少少光咧，或者我哋突然間補光咧，就可以栽種得呢一個好好嘅狀態嚇。迷你嘅盆栽咧，其實咧我哋就唔限植物嘅品種類別嘅。除咗一啲嘅肉質植物之外啦，一啲嘅草本植物啦，或者我手頭上面呢一棵呢一棵咧，係一啲喬木嚟嘅喎，其實大家行公園或者行路邊嘅時候咧，好多時都會見到嚇。大家成日都會叫佢做美國花生嘅瓜律嚇，或者有啲人會叫佢做馬拉巴律嚇。咁你見到而家呢盤咧細到我手頭上拎住咧，佔嘅地方空間咧並不大嘅一個嘅瓜律咧，我種咗佢已經5年㗎啦嚇。其實咧你再種落去咧，基本上佢嘅 size 咧都係差唔多㗎咋嚇。除咗喬木可以種之外啦，另外咧，雖然細細地嘅花盆咧，一樣咧，我可以做一個拼景嘅喎。呢一個咧拼景咧，我一個咁細嘅花盆入邊咧，我已經種咗4種唔同嘅植物咯喎。你有心機咧，慢慢去照顧佢就得㗎啦嚇。呢個都未係細喎，越種咧就可以越細喎嚇。我手頭上面呢一棵咧，你見到咧呢個花盆咧已經係好似一個我指甲咁上下大嘅 size 嘅啫喎嚇。所以咧好多好多唔同嘅選擇嚇。如果咁細嘅 size 擺喺呢個花架嗰度種嘅話咧，基本上咧100幾個品種咧都冇乜大問題啊嚇。好，講咗一啲改善空間嘅方法之外咧，我就想介紹下花盆啊嚇。除咗迷你花盆咧，你哋可以喺好多譬如呢啲咁嘅 size 嘅迷你花盆咧，而家好多時喺啲園藝公司嗰度咧已經長期有得賣㗎啦嚇。個價錢都好便宜嘅嚇。1-2蚊就有一個㗎啦嚇。除咗啲細花盆之外啦，另外我手頭上面呢一個花盆咧，睇落好似唔係好特別係咪啊？好似有啲普通咁啊嚇。實質上咧，其實咧你會見到咧喺側邊望埋去咧，除咗底部嘅一啲嘅疏水孔之外咧，其實喺個花盆嘅4邊嗰度咧有好多氣孔嘅。呢啲花盆咧就係俾一啲咧好中意個根咧比較透氣嘅植物咧就啱。即係啱栽種啦嚇。因為根咧透氣咧疏水咧就會養得好棵植物嘅嚇。呢啲咁嘅花盆咧，我自己覺得咧可以大家考慮下啦嚇。另外咧，譬如好似去到蘭花咁樣啦，大家都知道啊，蘭花對於嗰個嘅環境要求咧，同其他植物有少少唔同嘅嚇。好似我呢棵蝴蝶蘭咁樣啦嚇，佢好中意啲氣根咧就透氣嘅嚇。我哋買一啲咧開晒窿嘅花盆，令到佢個根咧又生得好啲啦。而室內望到呢啲花盆咧，望落去個感覺咧，亦都唔會話咧會破壞咗屋企個佈置嚇。除咗一啲咁樣嘅透氣花盆之外咧，我亦都想介紹下咧，俾一啲忙碌嘅香港人嚇，因為好多人咧中意種嘢，但係又冇乜時間照顧佢嘅話咧，有時疏忽照顧咧嚇，就會整死咗棵植物啦嚇。呢一個咧，我哋就叫吸水花盆，或者亦都有人叫佢做咧懶人花盆喎。呢個花盆咧，其實佢冇底碟嘅，因為佢唔需要底碟嘅。其實佢分咗做2層。
底呢層咧係密窿嘅，咁我哋咧就可以咧放啲水落去下低。咁然後中間呢一個咧就係我哋種植物嘅地方，咁啊有一條棉芯咧預先穿定咗喺度嘅。咁只要我哋將呢條棉芯咧擺落去呢個花盆入邊嘅水，佢就會喺下低嗰度咧自動吸水咧上去個泥膽嗰度嘅喎。咁所以咧你可以比較長啲嘅時間咧唔去淋水咧，你嗰棵植物咧都冇咁容易乾死嘅喎嚇。咁啊呢個咧我哋就叫吸水花盆嚇。好，咁啊除咗花盆之外啦，講開水嚇，講開水咧，我就想介紹一啲咧同水有關嘅工具咧俾大家喎。好嗱，頭先講開唔得閒淋水係咪嚇？嗱，唔得閒淋水或者少時間照顧嘅咧，就可以考慮頭先個吸水花盆啦。但係如果而家咧大家開始咧即係蠢蠢欲動啦，係咪放寬咗嗰個旅遊限制之後咧，就想去旅行係咪？一去旅行就好大件事啦，屋企啲植物咧就冇人照顧喎，冇人幫你淋水喎嚇。咁亦都可以考慮咧，我而家呢一個嘅工具嚇，嗱呢個咧係一個滴灌嘅工具嚟嘅。你買嘅時候咧就得下邊呢一支嘅啫。咁下邊呢一支咧，上面就可以配唔同大細嘅一啲嘅水樽嚇。咁啊，如果你想長啲時間有人做滴灌嘅話，就可以用一個大啲嘅水樽啦。想慳啲位就好似我而家咁咧，用一個細細啲嘅水樽啦嚇。下低呢度咧就有個出水位嘅。呢個出水位咧，你就可以按住個按鈕咧，你自己咧可以調校咧去出水個速度喎嚇。咁我而家扭個開關俾大家睇下嚇。好嗱，而家咧就可以開始滴水啦。咁啊，滴得快就係咁樣樣啦。你可以咧扭翻慢啲，去調校佢嗰個滴水嗰個速度嘅嚇。咁啊，呢個咧就可以配合一啲咧唔想話去旅行，特登要揾人上你屋企幫手淋花嘅觀眾啦嚇。咁啊，除咗呢啲滴灌嘅系統之外啦，咁啊水咧，除咗淋水咧，其實另一個令到大家頭痛嘅咧，就係濕度嘅問題啦嚇。咁啊，因為咧有一啲嘅植物咧就好中意一啲高濕嘅環境嘅。咁所以咧就需要一啲加濕器啦。咁加濕器咧，當然你可以買一啲比較大個啲嘅加濕器啦，市面上有啲有嘅嚇。咁但係咧亦都可以好似我手頭上高咁樣樣啊，呢個咁嘅水泡咧，其實你只要揾一個水兜裝住啲水，咁咧佢就可以喺上邊咧就做一啲嘅噴霧噶啦嚇。咁啊，我哋等一陣間咧，佢就會有噴霧出噶啦嚇。咁呢啲咁樣嘅加濕器咧，除咗細個之外咧，其實咧佢就係 USB 嘅。咁你可以插一個行動電源咧，基本上咧佢就可以咧噴霧㗎啦。咁同時咧，你會發覺咧呢啲咁嘅噴霧咧，除咗可以為你自己加濕之外咧，其實去旅行嘅時候咧，有時咧去一啲酒店啊嚇，咁啊比較天氣乾燥啲嘅環境情況底下咧，你都可以用佢咧擺喺床邊嗰度咧幫你加濕㗎喎。咁啊，除咗加濕器之外啦，咁我哋咧亦都可以介紹一啲咧好怕蚊蟲滋擾嘅朋友嚇。咁啊好怕蚊蟲滋擾嘅朋友咧，你見到我呢度咧手頭上咧就係一啲嘅有報紙啊。咁呢啲有報紙咧就係話，當你咧如果嗰棵植物咧好多蚊滋仔喺上面飛嚟飛去嘅時候咧，咁如果你想驅趕佢嘅話咧，你可以用辣椒水、蒜頭水咁啊溝一啲嘅鹼水咧就噴落去驅趕啊。咁但係有時有啲蚊滋仔咧趕極都唔走㗎，佢成日喺你個花盆嗰度嬲嚟嬲去嘅時候咧，你就可以考慮捉佢啦。咁家居啦，我哋就揀一啲靚啲嘅有報紙啦嚇。呢啲有報紙咧除咗佢個外形比較美觀之外咧，佢亦都可以咧插落去你嘅花盆嗰度嘅。咁只要搣咗面頭呢一張紙咧，佢就會露出黃色嘅部分咧，就可以愛嚟黐一啲蚊滋仔嘅。咁啊細盤嘅，我哋可以用呢一類型嘅有報紙啦。大棵少少嘅植物咧，就可以用我而家呢啲咧大 size 嘅，直情可以掛喺啲樹枝上面嘅。同樣地啦，我哋搣咗面頭呢一張紙咧，佢就會露出咧黐立立嘅一啲嘅有報嘅面頭啦嚇。咁啊，如果唔想捉佢嘅話咧，唔想捉佢嘅話咧，你都可以咧選擇一啲石米，好似我而家咁樣樣啦。我手頭上面呢啲嘅石米咧，你可以揀你中意嘅顏色，或者唔用石米咧，可以揀河沙。咁啊點樣樣咧？將佢咧淋喺你棵植物嘅面頭嗰度，咁大概咧1至2 cm 左右嘅厚度，咁樣樣咧亦都會減少一啲蚊滋仔咧喺你棵植物嗰度飛嚟飛去嘅喎。好
好啦，咁講完咁多介紹驅蚊蟲嘅工具之後呢，另外呢，我就想教大家呢，如果屋企呢真係一啲環境呢，連窗邊嘅光都冇啊，或者光線呢個長度比較短嘅觀眾呢，你就可以為你自己呢嘅植物呢去補光下。咁我呢度呢有一啲植物嘅補光燈嚇。咁呢啲植物嘅補光燈呢，你會見到啦你可以射住你想照嘅植物啦。咁而呢啲嘅補光燈呢，普通屋企家居用嘅 LED 燈呢，其實已經 OK 嘅啦嚇。但係若然呢，如果你想棵植物呢快啲見效嘅，光照嗰個嘅條件呢比較好啲嘅話呢，就可以好似我而家咁啦。我呢個植物嘅補光燈呢，我俾個燈膽大家睇一睇下。嗱，你而家見到呢，佢嘅燈片入邊呢，其實呢就有3個顏色嘅，有白色、有紅色、有藍色嚇。咁呢，佢就有埋紫外線喺度嘅。咁所以呢，呢個燈膽呢照落去你嗰個嘅植物嗰度嘅時候呢，除咗補光呢，佢仲可以令到你個植物呢可以花期嘅時候開到花啦。肉質植物咧會容易啲出色啦，冇咁容易拉長棵植物，我哋叫徒長啦咁呢啲咁樣嘅情況咧都可以改善嘅。咁除咗有燈膽嘅形式咧，其實亦都有燈條嘅形式嘅，好似後邊呢一個花架咁樣啦。有時啲花架我哋冧高咗之後咧，下低嘅層咧個光線咧就唔足夠嘅。咁我哋可以用呢啲咁嘅燈帶咧去補充光源啦。而呢啲燈帶咧好多都有USB 頭嘅，所以你屋企個位置就算冇插蘇都好啦。咁其實咧你只要插個行動電源咧就可以㗎啦。好，咁以上介紹咗咁多嘅工具咧，希望幫大家解決到一啲困難啦。好啦，如果剛才攞唔到禮物嘅觀眾唔好灰心，而家又有機會啦。嚟到第2條有獎問答遊戲，最快答啱正確答案嘅3位觀眾將會獲得熒光幕前面嘅呢個精美嘅室內植物擺設。好啦，大家又預備搶答啦。問題2：添置植物補光燈時，邊種類型嘅補光燈適合大部分類別嘅植物生長呢？ A. 全光波 B. 全光譜 C. 高光波 D. 低光譜。哇！大家真係好快啊！大家都已經好快輸入咗答案喺我哋嘅留言區度啦。好啦，又到咗揭曉答案嘅時候啦。正確嘅答案係 B 全光譜。恭喜晒所有得獎者！我哋會有專人聯絡各位領獎嘅安排。好，跟住落嚟呢個部分呢，就會同大家呢一齊自製一啲呢室內嘅擺設喎。如果之前呢透過康文加贏取咗材料包嘅觀眾呢，而家可以攞定出嚟。另外啦，喺香港動植物公園嘅朋友呢，可以揾一個舒服嘅位置，就同我一齊呢製作以下呢一個呢空氣草嘅支架咯。嗱，咁首先呢，我同大家呢介紹一下呢我哋今日會用嘅材料先啦嚇。咁呢，我就揀咗一啲呢鋁線。咁可以用一卷嘅鋁線啦。另外啦，除咗鋁線之外呢，我哋都有一個嘅尖嘴鉗，一把鉸剪。咁如果想嘅話呢，亦都可以預備定一啲魚絲嘅嚇。咁但係呢就唔係必須嘅嚇。咁我哋做呢個空氣鳳梨嘅支架呢，空氣草嘅支架呢，我就會先教大家呢做一個基本嘅形態先嚇。嗱，呢個呢就係我哋將會做嘅空氣鳳梨嘅支架嚇。嗱，呢一個支架咧，你見到咧都係用一啲線咧，我哋喺度螺旋形咁樣去翹嘅啫。咁點解要做一個支架俾空氣鳳梨咧嚇？因為普通嘅空氣鳳梨咧，你買翻嚟嘅時候咧，就可以俾你咧就咁放喺普通嘅地方嗰度啦，因為佢冇花盆冇泥噶嘛，係咪？咁但係你濕咗水之後咧，其實當你擺喺台面嘅時候咧，就會有啲水咧長期噏住喺你搭住喺嗰個台面嗰個地方啊。咁嗰個部分嘅葉咧就會容易啲咧變壞啊嚇。咁如果我哋有個支架晾起佢嘅話咧，第一佢會靚啲啦，第二咧佢就會通風啲啦嚇。咁變咗濕完水之後咧，基本上你可以就咁放喺個支架嗰度咧，慢慢擎水都 OK 喎嚇。好，咁嗱，教下大家點樣做啦嚇。咁我哋預備定咧你中意嘅顏色嘅鋁線啦。咁然後咧揾翻佢個頭出嚟先。好啦，嗱揾咗個頭嘅部分之後咧，咁我哋就攞我哋嘅尖嘴鉗，
咁將你個尖嘴鉗咧鉗到去你嗰個濾線咧最尾呢個部分。好啦，鉗咗之後咧，你就可以咧向內咧擰一個圈。嗱，當你擰咗呢個圈仔之後咧，我哋就可以沿住呢個圈仔咧一路咧，好似蚊香咁樣扭啲圈出嚟嚇，好似我而家呢個咁樣嚇。咁呢個咧就會係我哋空氣草支架嘅底部嚟嘅嚇。咁呢個支架究竟要扭幾大個咧？其實就冇一定嘅，你自己可以決定嘅。咁如果你擺嘅空氣鳳梨咧比較大個啲嘅，想個支架比較穩陣啲嘅，咁你咪扭大個啲咯。咁如果你嘅濾線唔係好足夠嘅話咧，想慳啲濾線嘅話咧，你嗰個濾線嗰個嘅圈圈咧，你亦都可以扭得鬆手啲、疏啲嚇。咁如果一般嘅情況底下咧，我哋呢個支架咧扭到好似一個5蚊銀咁上下大少少嘅size 咧，基本上咧就可以㗎啦嚇。好啦，你見到我而家咧扭到去呢一個咁嘅 size 咧，我自己覺得咧就差唔多啦。咁個底部咧就叫完成咗㗎咯喎嚇。完成咗個底部之後啦，俾你睇一睇啦嚇。跟住落嚟咧，我哋咧就將個濾線咧就向上扭幾個螺旋位咧，大概3至4個圈咧咁上下咧。基本上咧就可以晾到一個咧普通嘅空氣鳳梨㗎啦嚇。咁我哋咧而家咧翻嚟我哋嗰卷濾線啦，咁咧開始咧將條濾線咧斜斜地向上咬啦。好啦，嗱咬咗之後咧，我哋就可以扭咧3、4個圈啦。咁你嗰3、4個圈咧，其實月底嘅圈圈咧就可以比較細個啲，上邊嘅圈圈咧就可以比較大個啲。咁成個空氣草嘅支架咧，如果家庭觀眾咧，你手頭上咧係冇一啲尖嘴鉗嘅話咧，其實唔緊要嘅，唔用尖嘴鉗咧，用手就咁咬咧都 OK 嘅嚇。好啦，去到夠你覺得3、4個圈圈夠長嘅時候咧，我哋咧就可以用鉸剪咧剪斷條濾線嚇。剪完之後咧，可能個形狀咧你覺得唔係好滿意嘅喎，咁而家咧你就可以咧再執一執嗰啲圈嘅大細同埋嗰啲圈嘅形狀嚇，自己咧執翻去一個你理想少少嘅闊度同埋大細嚇。如果你空氣草嗰個嘅植物咧係比較大個啲嘅話咧，你個圈就可以預闊啲嚇。如果細棵嘅話咧，你個圈咧就可以預窄啲嚇。咁你扭好咗調校好之後啦，我哋咧就揾一個平嘅台面放低你嗰個嘅空氣草嘅支架，撳住個底部，然之後咧就自己咧咬一咬嗰個嘅空氣草嘅支架嚇，睇下夠唔夠平衡。咬翻上落向下咁樣嚇，同埋個底部咧亦都可以略咧咬佢嚇，令到佢咧可以穩陣啲企到喺度嗱。咁一個基本嘅形態咧就叫完成咗啦嚇。咁你就可以將你嘅空氣鳳梨咧放喺上邊嚇。咁如果你覺得佢輕有時唔覺意會撞到嘅話咧，你都可以用一啲煲呔咧，將佢喺下低嗰度咧黐一黐，就黐喺一個固定嘅地方嗰度啦嚇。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基本嘅空氣草嘅支架啦。咁由呢個咁嘅支架唔放空氣草，有冇其他用途咧？其實都得㗎喎嚇。我旁邊呢度你見唔見到咧？我哋有一個咧用雞蛋做嘅盆栽。嗱，呢個雞蛋做嘅盆栽咧，用同一個空氣草嘅支架咧，就可以承托喺上邊喎。頭先我咪教過大家整一啲迷你盆栽嘅，咁如果大家揾唔到迷你盆栽嘅花盆嘅話咧，我哋就可以平時咧食雞蛋嘅時候，我哋留翻個雞蛋殼，咁啊將個雞蛋殼咧當係一個花盆咁樣咧，亦都可以嘅喎嚇。好啦，教完呢個基本形態之後啦，如果呢個空氣鳳梨係比較大個啲嘅嚇，好似我而家手頭上呢一個咁樣。咁頭先嗰個支架咧，可能咧就未必啱你啦。又或者咧，有啲朋友仔咧屋企咧冇乜空間再平放啦，想將個空氣草咧吊高佢嘅嚇，吊高佢嚟栽種嘅話咧，亦都可以屈咧我個手頭上而家呢一個咁樣嘅空氣草支架喎嚇。咁呢個支架咧更加容易屈啦嚇，大人細路咧其實都做到嘅嚇。咁我示範埋呢一個支架俾大家睇咯嚇。好嗱，呢個支架嘅結構咧，其實咧我哋就要用濾線咧，今次咧我哋就你要幾大自己決定個圈嚇。咁定咗個圈個大細之後咧，我哋今次一模一樣大細嘅圈咧，就圈4個圈嚇。咁譬如我決定用呢一個 size 啦嚇，呢個 size 之後咧，我就將呢個 size 咧圍住佢咁樣咧，
4個圈。呢4個圈咧，捉4個圈喎嚇，差唔多大細得㗎啦嚇，唔一定要一模一樣嘅嚇。好，咁你會去到圍完4個圈之後啦，咁就揾翻頭先呢嗰個開口位嚇，揾翻呢個開口位之後呢，我哋去到第4個圈，我哋呢就喺呢個開口位嘅地方嗰度嚇，咁呢就攞個鉗或者用手都可以嘅，咁呢就向上屈一屈。好啦，嗱屈咗之後呢，你見到呢度有個駁口位，呢個駁口位，我哋將屈一屈個位呢，拍埋去個駁口位個位置嗰度，跟住呢，我哋就將我哋嘅女線呢90度咁樣呢，好似平時綁嘢咁樣啦，見唔見到啊？嚇，咁我哋呢圈幾個圈，圈嘅時候呢，就最好將頭先呢一個開口位呢，我哋呢就包實佢。咁就令到嗰個開口位呢，就唔會拮到手啦。好嗱，咁啊，當我哋翹咗幾翹之後啦，將個開口位呢完全包含咗之後呢，我哋呢上邊呢一度呢就可以幫佢呢整一個勾，或者整一個吊圈、吊環、吊起佢。咁呢個位呢，我哋預翻一個空間，我嚟整嗰個吊環之後呢，我哋就可以呢剪斷佢。好啦，剪斷咗之後啦，你自己決定啦，究竟呢度呢，我哋將嗰個吊環嗰個位呢，係一個開口嘅勾啊，定係還是一個呢埋口嘅圈圈嚇？咁啊自己呢可以呢咬一個形狀啦嚇。我今次呢就咬一個呢開口嘅勾，咁你呢就可以勾喺任何嘅地方嗰度啦嚇。咁將呢頭先嗰4個差唔多大細嘅圈呢打開佢，就成為我哋嘅空氣草嘅支架啦嚇。咁我呢將頭先呢個呢比較大嘅空氣草呢就晾翻入去啦。咁你可以呢將佢呢擺喺台面又得，吊起佢呢都可以嘅嚇。咁我就示範咗2個呢簡單嘅空氣蟲鳳梨嘅支架啦。咁啊，除咗空氣草嘅支架之外呢，如果你屋企呢自己有其他嘅物品呢，你都想拎嚟放空氣鳳梨嘅話呢，就可以考慮好似我而家咁樣啦嚇。譬如我揀咗一嚿石頭，咁我就用一個女線呢勾咗一個螺旋啦嚇。咁勾咗呢個螺旋之後呢，其實呢我哋就可以將我哋嘅空氣草呢擺喺度，咁啊成為另一款嘅支架啦。又或者啦，用翻我頭先教嘅方法呢，自己呢去製造一啲呢你自己想要嘅形狀啦，都係以螺旋嘅形式呢去兜住嗰個空氣鳳梨啦。同埋呢下低呢，你中意嘅話呢，亦都可以將你喜歡嘅裝飾呢黐埋落去嘅。咁變咗一個唔同變化呢，每個人會有自己特色嘅一個嘅空氣草嘅支架呢，你哋就可以自己呢喺屋企一齊做啦嚇，同其他屋企人嚇。好，咁啊講完空氣草嘅支架之後呢，我就想介紹另一樣嘢啦。就係好多朋友呢，好中意喺屋企嗰度呢，就種一啲嘅植物，但係呢，佢就驚泥種嘅時候呢，就好多蚊滋啊。咁所以呢，佢就想將泥種嘅植物呢，就改做水養啊嚇。嗱，如果咁樣嘅話呢，其實呢個方法呢都好簡單嘅嚇。咁我哋預備一個呢水栽嘅花盆啦。咁呢啲花盆亦都可以自己自製喎嚇，好似我而家手頭上面呢個呢，我自己就黐咗一條麻帶落去嘅啫。咁上邊呢，我哋就開咗個喺個蓋嗰度就開咗個窿，突然間呢，我哋就放我哋嘅植物落去嚇。又或者呢，你可以現場呢，買一啲專係俾水栽用嘅一啲嘅水培兜都可以嚇。咁你見到呢根部呢就會浸住喺水啦，上邊就係我哋平時睇嘅植物啦嚇。好，咁點樣將嗰啲泥種嘅植物轉做水養呢？咁好簡單嘅啫。我哋預備定一兜水。咁呢一棵呢，就係我哋頭先介紹過嘅如意皇后啦。
我哋咧將佢咧先由個花盆嗰度咧甩出嚟先。嗱，我哋捏一捏花盆邊，捏完之後咧捉住棵植物咧，就將佢個泥膽咧抽出嚟。嗱，抽出嚟之後咧，我哋就將佢咧輕手少少啊，我哋盡量唔好傷到佢啲根嚇。我哋將大部分嘅泥咧就鬆咗佢，鬆走佢。好啦，我哋將大部分嘅泥鬆走咗之後呢，我哋就可以將呢棵植物嘅成個根部呢，就浸佢喺水入邊嚇。咁如果家庭觀眾呢，你哋做嘅時候呢，自己有時間呢，就可以浸耐啲嚇。而家我呢度示範呢，咁我就唔浸咁耐啦嚇。咁我哋總之呢，入去呢，就輕輕手喺度養下佢，養完之後啦，你發覺呢，大部分嘅泥呢，已經俾我養走晒啦，係咪啊？咁我哋呢，就可以將呢棵植物呢，就放喺我哋預先預備好嘅水樽嗰度，咁就將佢放落去。好，咁慢慢啦。咁你見到下低裝定咗水之後呢，咁呢棵植物呢，就會由泥種呢，就變咗做水養啦。咁其實個過程好簡單嘅啫，亦都好容易做到嘅嚇。好，咁講開呢個室內植物擺設咧，有一樣嘢咧唔可以唔講嘅咧，就係瓶栽啦嚇。咁我而家後邊呢度咧，就有一個瓶栽嚇。呢個瓶栽咧，我相信對於我哋園藝班嘅同學咧，就一啲都唔陌生噶啦嚇。因為咧，我哋嘅課程入邊咧，我哋其中有一堂咧就專教大家咧做瓶栽製作嘅。咁呢啲咁嘅瓶栽咧，其實好適合喺家居擺設啦，因為大部分嘅植物咧，我哋都會揀一啲陰生嘅植物啦。我今次咧就揀咗係一啲咧網紋草啦，同埋一啲喺花盆邊嘅野草啊，其實都可以嘅嚇。可以慳翻啲錢啦，同埋睇落去感覺唔同啦。另外咧，呢啲咁樣嘅瓶栽咧，除咗可以喺園藝公司買到唔同款式嘅有大有細之外咧，自己亦都可以製造嘅。咁可以製造一個咧有自己特色嘅擺設啦嚇。咁我相信咧，同埋佢好環保啦。我呢個就係用個紅酒樽嚟做嘅。咁希望頭先講嘅一啲嘅擺設咧，會有一啲適合大家喜歡嘅啦。好啦，好多謝蘇怡嘅講解啊。係啦，蘇怡啊，喺節目播放嘅時候呢，有啲觀眾呢都喺留言區嗰度呢留咗啲問題問啊。不如我哋趁有少少時間揀幾條問題同佢哋解答一下。好啊。好啦，睇下先。第一條，有觀眾問到呢，響洗手間除咗放波士頓芒之外呢，仲有冇其他品種可以介紹下呢？可以啊。嗱，其實洗手間咧就好適合啲好暗嘅環境底下嘅植物嘅。咁除咗波士頓芒之外啦，另外吊蘭啦、黃金葛啦、呢個嘅銀星葛啦，呢啲咁嘅好陰生嘅品種咧，其實都好適合放喺洗手間入邊嘅喎。甚至乎頭先我介紹過啦，養親嘢都養死植物嘅人可以選擇嘅虎尾蘭啦。咁而家嘅品種非常之多嘅嚇，有啲有花紋嘅，有啲有大有細，咁都一定會揀到一啲咧啱你心水嘅植物可以放喺入邊嘅嚇。係啦。另外再有一條問題嘅，關於空氣草嘅。相信觀眾都好頭先都好留心咧，去學習呢個空氣草支架嘅整理。咁佢問到啦，空氣草嘅支架係咪一定要用鋁線嚟做呢？嗱，我頭先示範嘅時候就用鋁線啦，但係其實唔一定要用鋁線做嘅。其實坊間咧有呢啲支架賣嘅，佢哋咧就有一啲係用鐵線做嘅。咁鐵線同鋁線最主要嘅分別係咩呢？鋁線呢，當我哋自己做嘅時候呢，因為佢比較柔軟啲，你用普通鉸剪都可以剪得開啦。另外顏色比較豐富啦，同埋佢嗰個嘅軟熟程度呢，你可以隨住你自己個心目中要嘅形狀角度呢，就可以自己屈嘅。咁顏色呢，亦都比較多選擇啊。最重要嘅重點就係咩呢？鋁線呢，佢唔會生鏽。咁如果用鐵線做嘅支架呢，佢嗰個形狀呢就會比較靚啲嘅，因為佢硬身啲、挺身啲嚇，就嗰個弧度啊、直線啊都會比較挺直嘅。但係呢就好容易氧化嚇，同埋濕咗水之後呢就會生鏽咯嚇。咁所以呢，我今次就選擇咗用鋁線嚇。都好多謝蘇怡你詳細嘅解釋啊！好，咁今日嘅節目時間咧就差唔多啦。如果大家想緊貼最新嘅園藝資訊呢，除咗可以繼續收睇我哋嘅園藝教室網上直播之外呢，亦都歡迎大家讚好康文加
Facebook 同埋 IG 嘅專頁，同埋訂閱101入門教室 YouTube Channel。再次多謝大家嘅收睇今日嘅直播，拜拜。